早晨今日係5月2號。喺我最近嘅 YouTube 嗰個 channel 裏邊咧，我有好多嗰個題材，一個就係講係我呢個去差唔多50年嘅我哋自己嘅生意，係寶石同埋呢個寶石礦，南美洲巴西嘅。我叫 Paul 姓葉，叫做葉玉峰。咁就喺呢一個，亦都喺呢個時期1974年左右，我攞咗個碩士之後，我就走翻去南美洲巴西，就開始咗一個寶石同埋呢個珠寶嘅生涯。咁我有一個 double life 可以咁講，我係62年攞學士，74年攞學士，72年、74年攞碩士，然後就2年之後，我走翻出嚟，翻去巴西，再 cultivate 咗呢一個珠寶生意。呢個亦都係我第3次、第4次用中文、用廣東話做呢個 broadcast。咁我再從頭開始先解釋點解我會第一由呢個48年我嘅個人故事咧，就係由Mama Papa 嘅生意，由3500蚊美金開始起家，做到由巴西、南美洲去到全歐洲、中國、亞洲、北美洲。我本人住喺呢個 Wisconsin 省，住喺呢個城叫做 Lake Geneva， 亦都係1977年我哋開咗我哋自己嘅公司叫做 China West。喺啱啱嗰個時間，鄧小平啱啱開始咗呢個經濟發展嘅時候，我哋就由77年開始，78年先翻巴西，然後再經香港、中國。咁我呢個故事咧，我認為有一個好大嘅聯繫性。到我今日講到呢一個珠寶嗰個 gem files， 翻譯咗簡單啲叫寶石文件。但係呢一個註冊同埋呢個 registry 咧，會變入到一個今時今日呢個時代人工智慧同埋啲 AI， 我叫做 AIWI。我由呢一個platform 開始講，我點樣叫可以大家盡可能寫 AIWI 咧？因為喺呢個 AI 裏邊係西方人、美國人叫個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但係你喺中文嗰度睇到智慧同埋我哋一切嘅發展，今時今日嘅發展都係靠人嘅，冇乜任何叫做 artificial intelligence。I think 你佢睇佢用翻一個係中文講嘅話係人工智慧。我個本身咧就係有5國語言，中文、英文、葡萄牙文、西班牙文同埋意大利文。我係澳門長大嘅華僑。48年上海出生，52年到澳門，62年離開澳門，喺澳門讀慈幼學校、教會學校、天主教同埋呢個利瑪竇受洗禮嘅。呢個唔係一個大問題，只不過係呢個時代嘅華僑，我哋出嚟接受到個教育，好少機會喺嗰個60年代要讀翻一間中文學校，而且保留翻一方面中國人嘅文化。呢方面雖然我離開咗澳門咁多年，但係我盡可能用我有可以記憶力嘅中文同埋講，尤其今時今日講到呢啲話題，都係我細個嘅時間未曾有呢個經驗嘅，所以有個 gap。我係讀 languages， 我係讀 psycholinguistics， 我叫做同埋跨文化嘅。咁喺呢一個情況裏邊咧，我就再講翻呢個人工智慧。喺呢個開頭就係，亦都係代表我同你哋講咧，我已經係由呢個48年、50年，再過2年，我哋個公司就變咗50年嘅歷史。咁呢個係一個 stepping into 入咗一個 cultural sphere。你睇我前面寫嘅都係比較 spheric AIWI。我就因為呢個 exposure 嘅語言咧，
你入到每一個語言嘅環境，你一定會比較保守啲，有個比較客觀啲。譬如我哋好自然咁華僑長大喺巴聖保羅咁樣講啦，係咪？入到一個環境嗰度，幾個媽媽帶埋啲太太打麻雀，講上海話、國語、廣東話、四川話，再轉另外一個科會咧，我哋就講葡萄牙文。後生仔、細路仔加埋一般嘅華僑嘅細路都係年青人都係講葡文係嘛，甚至乎好多都係喺呢個葡文中間亦都有英文。點解咧？因為好多華僑喺聖保羅細路仔去讀英文學校 graded school 或者美式嘅天主教學校叫做 chapel。咁我自己個人咧就選擇，因為我6年到咗巴西，我一開始就對巴西人個巴西嘅環境同埋巴西嗰個語言同埋少數民族少數部落講到呢個 Tupi Guarani， 我就早期就已經對巴西嗰個少數民族有興趣嘅。咁我個 development， 我呢個故事今日講出嚟呢一部分係講到呢個寶石文件個 development 喺呢個過去由1991年我哋就開始咗，因為91年係我哋已經做咗生意14年，由77年開始就啱啱 embrace 咗呢一個 entry of internet， 就加埋咗 Microsoft 嗰啲 software。我嘅開始呢個 subject matter 根本就全係講 data， 呢個就係早期第一個 data 就係 Microsoft 嗰個軟件嗰個 spreadsheets。OK， 咁公司係1977年開始，我哋叫做 China West， 我認為好 adequate， 冇乜不了。China West 係我家姐嗰個屋企，我姐夫屋企喺 Vancouver 有間鋪頭叫做 China West 中西，咁我就好意頭 adapt 咗佢嗰個名嚟到做開呢間公司。我姓葉，我叫做 Paul 葉，廣東話 IP。到我喺60年代，我哋嗰個翻譯嗰個名嘅時候，個葉字咧就係 YIH。今時今日可以係 YE， 可以 YEH 喺同一個時期，我喺過去嗰50年代到呢個 COVID 前1-2年，我做咗一個 demarcation， 即係話我個生意可以唔做，但我準備寫翻一部分呢個故事咧，就係 in favor paying respect 對呢個巴西嗰啲寶石，唔係話好大嘅資金。巴西嘅 garimpeiros 就係全部係幾千幾萬人。如果你睇翻舊時嗰個電影叫做 Serra Pelada， 喺巴西啱啱發現到金礦嗰個時候咧，無千打萬嘅呢個開礦嘅人都全部都係 speculator， 佢哋自己係全部係自知嘅，係自用嘅。佢哋嘅 instinct 喺我咁多年裏邊，呢個 garimpeiros 我就將佢改咗英文名叫做 Gem Explorer， 我當我自己亦都係一個 Gem Explorer。點解呢個故事開始講出嚟咧？一半係 fiction， 或者到下一步可能變咗一個 storytelling， 係咪？早期喺呢個25年前，我喺 Lake Geneva 同我一個好好嘅朋友，佢係個 creator 叫做 Dungeons and Dragons 嗰個 creator 叫做 Gary Gygax。我哋啱啱喺嗰年，Lorimer 喺荷里活請我哋去同佢哋研究，講到製造一個題材，做一部電影叫做 Gem Hunter at that time。咁我哋就預備咗一個計劃，係將來用呢啲寶石咧做咗一套卡片，可以去到game player 嗰啲 game player 咧，佢哋會失落咗佢哋嘅 energy 血分咁樣，用每一個顏色、每一個 form、每一個色彩。咁 Gem Card 同埋呢個 Gem Hunter 嗰個故事咧 ，Lorimer 嗰時想預備做緊一套大半性嘅係講呢個間諜個故事嘅題材，就係話一個獵寶者，呢個獵寶者就喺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由亞洲好似我爹哋咁樣，我爸爸咁樣就去咗南美洲就
因為去南美洲個故事裏邊咧，就係早期喺我哋呢個 Minas Gerais 呢個礦嘅地方咧，就係美國嘅 School of the Mining School of Engineers, the American School of Mining, take it back, this American School of Mining Engineers. Anyway, 係美國軍部嘅 engineers。早期同我屋企我爸爸加埋佢哋嘅好朋友，全部都係巴黎大學畢業嘅好朋友，一個史先生史伯伯，一個就係另外一個就姓林嘅，係泰國嘅華僑。咁啊，史伯伯咧就係緬甸華僑。呢個故事裏邊咧，才出嚟就係話，因為史伯伯屋企嘅關係，喺呢個緬甸嗰個期間咧，嗰個田緬邊境嗰度，早期嘅一個 insulin mica。OK， 係譬如嗰時啲燙斗啊，而家我哋嗰陣時用嗰啲爐頭裏邊嗰個 insulator 嗰個 transparency 嗰片嘢咧，都係 mica 嚟嘅石英，係咪啊？咁日本仔打仗就將呢一個石英嗰度 cut off。咁美國人嗰時咧，就因為史伯伯個屋企同佢哋嘅關係、地理環境啦，就一齊請咗史伯伯同我哋問我哋有冇咁嘅興趣可以去到呢個巴西。喺巴西嘅 Minas 嗰個地區咧，叫做 Vale de Rio Doce， 亦都係巴西嘅鐵礦。喺嗰個地區到時今時今日最大嘅礦產都係鐵。由於呢個鐵嘅 secondary product 啊，同埋 manganese 咧，嗰度嘅 mica 咧就美國嘅呢個軍部嘅 engineering team 就喺嗰度發展。咁呢個亦都係一部分我 semi notice， 因為屋企根本上冇講過我爸爸早期嚟巴西個目的係乜嘢，但係佢喺50年代、51年、52年嗰時冇 open immigration 嘅，全部呢個華僑嚟中國嘅嚟到巴西嘅咧，大部分都係 investment 係投資嘅。咁照我所知道嘅話，林伯伯、史伯伯加埋我爸爸去到呢個 Minas 之外，但係一個好嗰個地區嗰度好荒蕪。第一，由聖保羅坐飛機去到 Belo Horizonte。Minas Gerais 嗰個 capital， 由嗰度再小飛機飛上去嗰個城區，喺呢個 Minas Gerais 嗰個州嘅東北部嗰度係有兩個主要嘅寶石城，一個叫做 Governador Valadares， 另外一個叫做 Flotoni。呢兩個城咧就我嗰度就係喺嗰個 region 嗰度我 operate 咗，嗰度有 Tourmaline， 有 Topaz， 有 Aquamarine， 有 Emerald。總之係 80% 嘅巴西嘅半寶石啊 ，Ruby Sapphire 呢個 Corundum 係亞洲係泰國睇緬甸嘅，但係巴西出名嘅就係碧西，巴西出名嘅就係呢個海南寶，再加埋就係祖母綠 Emerald， 甚至於因為呢兩個城嗰個地區咧，將其他嘅寶石東南西北由 Amazon 河流都帶咗落嚟。我起家嘅講到呢一個故事。呢3位華僑到咗巴西，坐飛機去到呢兩個城區嗰個中間嗰個 valley， 要上到嗰個礦山咧，佢哋仲要坐直升機 helicopter， 大約45分鐘上到山頂，由山頂再騎驢騎馬，再要行1個半鐘頭先至到咗嗰個 valley 嗰個 deposit 嗰啲石英。咁呢一方面亦都係我個人 constructing 我屋企個故事。因為我知道嗰啲文件 document， 佢哋喺巴西叫做嗰啲註冊公司係咪啊？就有呢個註冊嘅名同埋時間，你文件係可以永遠揾到出嚟嘅。咁喺呢一個故事個建設之下咧，咁就變咗我個 Jump Hunter 嗰個故事就係話，我係戰後用美國人同埋呢個或者聯合國。唔需要淨係講邊個係好人壞人，咁就要 retrieving 全世界打仗嗰個時期嗰啲寶物。呢個寶物咧，亦都係一方面嘅故事咧，就係話日本入侵中國、入侵東南亞，將全部嗰啲
廟宇嘅金全部收晒，將啲金收晒之後咧，全部就一直走到落去到菲律賓，由菲律賓嗰度咧就同菲律賓 Marcos 兩個對呢個金揾到之後咧，就 deposit 咗喺菲律賓。到戰後 MacArthur 去到菲律賓，呢好多係叫做 hearsay 呢個故事，都喺兩個英國人一對夫妻寫咗出嚟，關於呢個 gold situation between the Philippines， 點解菲律賓有咁多有呢個 Marcos 有咁多錢走咗去美國，同埋咁多 chaos 啦。啱啱聽呢個故事講到喺呢個美國同日本同日本嗰個 negotiation 嗰個故事嗰個建材就係話，日皇嗰兩個仔你可以唔死，佢哋都喺呢個東南亞呢個地區，喺菲律賓同埋呢個 Indochina 嗰個地區，但係你全部揾到嗰啲金咧，一半要交翻出嚟俾美國，一半就翻日本，咁佢哋就將呢啲金嘅總部嘅重量咧，就全部開咗部船入到去東京灣，但係唔入國家，喺東京灣下邊就爆咗佢，就沉入咗喺呢個東京灣嗰度，一個長期嘅保守到戰後，然後佢哋再收取。但係另外方面個故事咧，呢個故事起在就係話，我變咗一個 contractor， 因為我對巴西南美洲亦都呢個係假設嘅故事啦，但係呢個係一個 formatting 呢個 Gem Explorer 嗰個故事就係話，我係美國公民，但係我屋企我喺巴西長大 ，OK， 我見識個故事，我爸爸係中國人，媽媽係巴西人，甚至係講美國人。咁喺呢一個故事裏邊咧，我就變咗一個 expeditioner， 我係專門 assign 咗去 recover 全世界戰後嘅嗰啲寶石。呢個係一個 product， 一個 commodity，not including 喺呢個金錢同埋金裏邊嘅。咁我可以講到鑽石，講到南美洲嘅鑽石 Rhodesia 嘅金，其他喺呢個 Nigeria、Mozambique 嘅非洲個金，同埋呢個東南亞嘅金同埋寶石，可以係一個 extracting， 我係一個 agent discovery 呢啲 deposits， 甚至喺個戰後嘅地區，喺 Cambodia， 喺呢個東南亞某個地方、某一個山區、某一個嘅過去嘅軍事基地，有好多呢啲咁嘅寶物寶石收藏埋喺度。咁呢個就係故事嘅開源。嗰時佢哋我哋即刻可以做一片短嘅 television series Gem Hunter。咁個 Gem Hunter 就係將呢啲任何嘅或者黑市嘅 black market 嘅錢，或者係走私嘅錢，甚至講 criminal 嘅錢。咁呢個好多故事可以講咯。呢個就係呢個全世界上嗰個 cement jungle 鑽石 diamond center 喺紐約，喺 Belgium， 喺 Brussels， 係咪 South Africa， 講到 Angola 嗰個內戰 Independent War 時候嗰個 Savimbi 同嗰個安哥拉嗰個戰入咗呢個古巴軍，好多故事可以編出嚟咧，就一部分去 finance， 即係去 funding 呢啲咁嘅戰爭，甚至 even guerrilla warfare。咁呢個故事個結材咧就係除呢個之外，仲有我哋有一套卡片，呢啲全部註冊晒嘅，即係等於你買13普通嘅 plain cards， 但你諗下，你可以分到有40幾個顏色，有50幾個 shape， 係咪？紅橙黃綠，你照樣打翻個13張嗰個牌數，但係你用石頭同埋嗰個寶石金，甚至咁呢一個 game 咧就係本來係俾呢班細路仔玩呢個 Dungeons and Dragons， 可以佢哋兩個人玩啊，打仗啊，打傷咗啊，呢個補血嗰個 energy 咧就用呢個寶石嗰個 variety 同埋嗰個分別。咁呢個只不過係一段時期我喺度設計呢個 Gem Hunter， 但我諗住個後來20年之後，我 Hunter 嗰個 game 好似有少少aggressive， 同埋呢個或者係 predatorial。咁 Explorer is much better。咁呢個亦都係呢個 Gem Explorer 嘅設計，甚至喺荷里活除咗呢個 Lorimar 之外，有2間公司要同我哋設計呢個故事，因為呢套片全部可以喺
喺中南美洲可以拍攝個地區個價錢唔貴，同埋故事個編製咧有少少可以加埋呢個間諜片偵探片裏邊一個 conglomerate， 咁呢個就係個開始。但係我喺呢48年同埋喺巴西開礦呢一段時期，我嗰個巴西開礦嘅成功唔係話我開礦就係我點解好好多，係我將呢個寶石嘅文化圈子裏邊呢個 cultural sphere， 你可以了解到喺呢一邊開礦同埋呢個發展礦場嗰個唔係難度，係嗰個機會啊！我哋可以開個礦2萬美金到20萬美金，同埋呢一個故事編製出嚟嘅話咧，就話我可以佔50%，同我巴西嘅拍檔，我係佔50%、佔60%，甚至佔70%都可以。咁地方唔需要買地佔地，我哋俾嗰個地主一個 percentage， 同埋嗰啲 operator 嗰啲garimpeiro，呢個就係我哋請翻嚟嘅嗰啲礦工係嘛？佢哋好 independent， 好自立，亦都有一個好 interesting 嗰個 cultural conglomeration。點樣我哋開咗呢個礦，開咗礦之後，即刻個礦出嚟，個分就係礦工25%，我哋攞75%， 5% 俾地主，再可以即刻就可以呢個 turnover 就要可以即刻賺到錢，然後呢筆錢再繼續發展我哋呢一個礦，或者喺其他地面個礦，咁呢個方面好 dynamic 嘅。如果冇呢一班 garimpeiros 呢班 gem explorer 巴西人嘅話咧，即係過去嘅發展唔係喺我揾到礦嗰度發展，係嗰個學識同埋嗰個 peripheral， 因為你入咗佢嗰一行嘅就變咗係全部係礦工同埋礦場同埋機會上嘅發展。一般上巴西嗰啲地主又好，揾到礦個礦主又好，好中意同我哋外邊人合作。外邊人點講咧？就係我係一個美國嚟嘅中國人，但係其他嗰啲 investment 嗰啲 group 咧唔使大嘅，可以由幾萬美金到幾十萬美金，甚至幾百萬美金。咁呢個就係我對過去48年嗰個發展。好多外邊嚟嘅係德國人。喺 Deofili-Ottoni、Valadares 呢個地區裏邊咧，佢哋過去嘅後邊嗰啲僑民早期係咩咧？係 Lebanese 黎巴嫩族同埋德國人。咁我最早期嘅開始由3500蚊美金起家，唔怕講，我同我太太兩個攞咗我哋嘅碩士學位，喺我哋開呢個公司喺呢個80公里嘅周圍咧，因為我有5國語言，我有個 degree 係碩士，我係做足球教練。OK， 咁喺呢一個情況之下，萬一我哋有 failure 或者失敗嘅話咧，我哋應該有68間大學，我哋可以揾到工作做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自己嘅信心同埋一個想像力。所以如果喺中文裏邊講嘅話，你問點解你會去搞寶石嘅？可以話好簡單。我最早嘅 influence 可能你有睇中國嘅武俠小説，你有睇《西遊記》係咪啊？但我記得有一篇詩。長期上面可以喺我記憶裏邊就係講王子去求仙，丹陵上9天，山中方7日，世上幾千年。咁由呢個環境跳入嚟，又攞咗碩士個學位，5國語言嘅 language 啊，甚至早期我本來預備入神學院嘅1964年嗰時啱啱讀完初中，同喺呢個我同慈幼會嘅關係同埋耶穌會嘅關係，但係媽媽話。男仔女仔可以入修院，男仔唔可以，咁我就離開咗呢個地方去美國讀書。67年到美國，72年攞學士，74年攞碩士，到76年，77年我哋開呢間。咁呢個你可以話 audacity 又或者你話你好有嗰個 imagination 嘅想像力，冇錯。我早期開出嚟起家呢個公司中西嘅時期咧，係只不過係3500蚊美金，係借俾我，係媽媽借俾我。仲可以講你唔好開鋪頭啦，你開嗰個時期我已經有一個 income 講嘅話，大約係27000蚊美金。喺呢個74年76年，除咗呢個學位之外，我係
第一個中國人喺 Playboy 做 manager 喺 Chicago，然後喺呢個 Marriott Corporation 就請我去 Philadelphia 再 continue 做一個 food and beverage 早期嘅 food and beverage manager，教咗一個學期去 Cornell University 做呢個唔係要去 training， 要我將個 related 我個關係，將呢個4國語言同埋喺呢一個芝加哥嗰個餐。我哋嗰時74年，喺我食肆之前，我哋1晚嘅生意可以做到112萬美金一晚。咁 anyway 呢個係其他嘅 input， 但係我自己個 confident 嘅信心咧，唔怕講。如果我萬一我呢間公司做唔掂嘅話，我亦都有我其他個 option。嗰時我係咪27歲、28歲左右？咁 anyway 呢個故事講到呢一段由個 Gem Explorer 走到去今時今日。再講翻我哋今時嘅呢個 cultural sphere， 呢個係我最大嘅 emphasis。正如我所講，我入到一個 language ambience environment， 我即刻 evaluate 我而家要講乜嘢？廣東話、國語、上海話，冇你標準不標準，你係 accommodate， 你係 facilitate， 你中間裏邊嘅華僑啊、朋友啊，咁我屋企裏邊最細，7兄弟裏邊最細嘅細路咁樣。service 嗰啲屋企啲 visitor 啊，食飯啊、飲茶啊，我哋巴西有工人，但係你仍舊要 entertain，you play the part as a young son。anyway， 裏邊嗰啲 cultural 嘅嗰個 entity， 我會其他再 emphasize， 所以我係一個可以叫做個 cross-cultural psychologist， 係跨文化嘅，仲有喺呢個語言裏邊 within the language 呢個就係。psycholinguistic， 除咗呢個唔係淨係語言之外，個發音啊、音響啊、tonality 啊，同埋少數民族嘅語言，我係對呢方面比較有心得嘅。咁除咗呢啲文學同埋學問之外嘅嘢，最緊要嘅就係要摸到呢一個生意上嘅關係嘅環境。點解48年之後，再過2年就我哋公司 China West 嘅50週年紀念，入到喺呢個故事裏邊可以講到由媽媽啪啪3800蚊美金開始，零蛋開始入到嚟，我過去嗰48年嘅 development， 我變咗喺我最高嘅時期，最高嘅 volume 嘅時期，我可以賣到300萬 carat 卡數係一個 color 啫，紫晶，我開始就係紫晶。最大盤嘅生意，甚至1983年我第一個中國人到香港喺 Sheraton Hotel， 香港第一個展覽會係叫做 Colorstone Exhibition， 係 Miller 嗰時頒上，佢就26個 exhibitor， 我係其中一個。OK， 今時今日嗰個香港 China 嗰個 Jewelry Exhibition 係2000幾個 stand 幾個單位，呢個。根本上完全冇關係。我仲記得嗰一年，如果年份唔對嘅話，我飛咗18個鐘頭嘅飛機，一個人孭住60 kilo 3個美國兵嗰啲 soldier 嗰啲duffel bag， 我賣咗30萬美金喺5日之內。差唔多6萬到7萬美金一日，呢個就係我呢個獎品嘅故事，比較過癮嘅。由巴西加埋朋友、警察、電警送我上飛機，60 kilo 個寶石，飛咗16個鐘頭到 Johannesburg， 由 Johannesburg 等咗8個鐘頭冇嘢食，後來叫到啲警察海關幫我。買翻啲麵包，買翻啲三文治，再等咗機場8個鐘頭，再飛16個鐘頭嘅飛機，然後就到咗香港。到咗香港嗰時啱啱係6點半，呢個展覽會嘅呢班 sponsor 係一個美國人，Dan McKinney 同埋其他佢個 family 就將我捉住話：阿婆你唔可以去 hotel。我甚至喺我屋去到巴西嗰個時期，我抌晒我啲衫留喺巴西，我淨係着住一件 Banana Republic khaki shirts、blue jeans 同埋一對鞋，我哋叫做美國叫做 shoe kicker
anyway，完全冇非法冇剃須。佢話：阿婆，你今日即刻唔可以去酒店。我話揸住咁多貨，佢唔緊要，我 take care 你啲3袋嘢。我哋要你去做一個 interview。我最記得嗰時嗰個小姐叫做姓阮嘅，叫阮文詩，係嘛？咁就即刻上電台同我大約講咗40分鐘、30分鐘，唔到40分鐘。就因為我可以講廣東話，可以講英文，可以講葡萄牙文，甚至萬一需要嘅話，呢個 language 嗰個 preparation 就係佢哋要我上台講到點解做呢個展覽會。咁其中佢有幾個問題好 key 嘅。佢就話：阿葉生，我唔可以了解點解係咪？你點睇呢個機會係咪？將來呢個珠寶前面嘅發展，我話香港一定有發展嘅。第一，我話香港係個中心；第二，你喺泰國係另外一個中心，而且亦都有相當多嘅珠寶。但第三就係將來嗰個市場嘅發展同埋呢個市場嘅加工啊，甚至珠寶嗰個切石，尤其我哋寶石呢個cutting gemstones lapidary， 我話香港同埋中國一定會有一個好大嘅發展。咁佢話你點會咁 confidence？ 佢話嗰時大陸都做36，唔做又係36，但係嗰個 pay ratio 邊有咁嘅機會啊？我話阮小姐，你同我都唔係老年紀係咪？我哋可以有機會，我哋可以睇到呢一個寶石嘅發展，一定將來喺中國。咁唔好講幾年之後，我喺番禺開咗個切石公司，我又喺南寧，但喺中間我去咗 Sri Lanka 錫蘭睇嗰度嘅寶石，因為有一個寶石啱啱出嚟，除咗紫晶之外，就係個 White Topaz。咁我哋巴西係亦都係最大嘅產國，但係如果喺亞洲咁近泰國同埋中國，錫蘭有呢個白色嘅 Topaz 黃玉嘅話咧，中文叫做黃玉好似個白石叫黃玉，咁就呢一個石頭個發展咧，我可以從嗰度買石，咁就喺度加工。咁我 inspect， 我就再睇埋南韓嘅時期啱啱出嚟，因為喺呢個寶石文化呢兩邊咧，我最便宜嗰兩個文化裏邊，但最深嘅識知精嚇，1蚊1卡 Topaz 嗰時候係違約2毫子，我再解釋到2毫子到1蚊1卡，人哋買翻嚟切完之後1蚊1卡，我買翻嚟係2毫子1卡，呢個就係個 treatment 個關係，因為寶石白嘅 Topaz 黃玉可以 treatment 咧，可以由經過呢個第一個 treatment 係 cobalt。treatment 喺巴西，第二個就係 linear accelerator， 第三個就係嗰個 nuclear reactor。我喺呢度做過，喺美國做過，同埋喺德國我個拍檔我哋都做過。咁呢個石頭可以由石頭開始變咗1蚊加咗工，1個3毫半，賣嘅價錢可以3蚊到5蚊，嗰個 ratio 係 always can double。咁呢個係另外一個故事啦。但我先講喺香港呢一個展覽嘅時候有幾個 key point 我講出嚟嘅。到我同阮文先講咗之後，佢話真係你話中國會係一個大市場，我唔係市場關係，早期一定呢個加工同埋呢個 interaction 同中國一定有好大嘅關係。咁我話你放心啦，小姐，再過呢個時期到嗰個時期，我哋大家都有眼睇到嘅。咁呢個講完咗嗰個 interview 之後咧，我就即刻趕翻去 Sheraton 嗰時已經去咗，即係我翻咗嚟香港好多次噶啦。喺 Sheraton 係我個總站，裁縫做西裝做乜都，我冇晒衣服都好，全部嗰度有晒設計。我翻房沖涼，即係準備入呢個展覽會，甚至呢個展覽會我開嘅時候27個人裏邊，我係最尾嘅一個，乜都冇，我就將全部即刻叫呢班酒店嗰班 service 嗰啲都係 waiter 啊，或者係個 catering staff， 或者你即刻幫我大忙，將我攞最大嘅玻璃杯、最大嘅玻璃缸、最大嘅玻璃水杯裝水，帶桶水過嚟俾我。我就可能好冇禮貌，將啲其他人送啲花圈啊、花籃放開晒，佢哋唔使搶我寶石嘅缸，我就將
2萬卡到3萬卡嘅紙晶全部 spread up 喺嗰個展覽場邊度，再放落個水杯度，放落個水桶裏邊。最大件嘅 aquamarine 藍寶石就側擺左擺，有黃、藍、紅、綠，係咪？全部將我嗰個展覽嗰個 exhibit 一個好窄嘅地方，就攞到佢最搶眼嘅個設計。甚至我唔知再有冇稱啊，都未有呢個嗰啲天平嚟稱石啊買石。我諗住頭一日淨係將啲寶石放出嚟俾人睇，而且好 casual 好自然咁樣講。到時你要買嘅話，呢你仲有3-4日。喺呢一個展覽會裏邊，我帶嚟嗰5萬卡嘅紙晶。呢5萬卡嘅紙晶係我係唯一個礦巴西啱啱出嚟嘅，喺 Amazon 嗰度叫做馬拉巴嗰個礦位，喺個州叫做巴拉。咁呢一個收購嘅寶石礦主喺我哋 Minas 嗰個省嗰個城裏邊嘅，我就話我同你買晒你全部嘅呢個紙晶 ，OK？ 我同你全部 cash take care 你嗰啲部分，你先同我做準備嗰5萬卡。呢個只不過係喺3個禮拜之內，我就飛咗呢5萬卡 ，OK， 5000卡就係1 kilo，5萬卡就10 kilo。你可以咁樣講，呢10 kilo 嘅紙晶係將我全部嘅呢個35萬美金嗰個寶石嘅購買，我全部攞晒翻嚟，5蚊1卡。我有泰國嘅客，有香港嘅客同埋美國嘅客，咁呢個就一步開始咗，即係話你話膽大又好，你有眼光又好，亦都係仍舊係一個賭博。嗰5萬卡嗰個紙晶喺呢個香港嘅展覽會嗰個禮拜裏邊，將我全部嗰個 cost of goods 全部攞晒翻嚟。呢個就係我喺呢個寶石行家嘅開始。到咗我入到酒店，啱啱要入去呢個場會嘅時候，亦都俾一班記者對住嗰個講話嗰個 microphone 同我講，佢話John，你頭先講你話係咪啊？將來呢一個機會係喺香港同埋中國會好大㗎。我哋放心啦，我同嗰個娛社講嘅嘢同你講一樣嘅話，你又後生仔，大家有眼睇 ，OK？This is 呢個係一個早期嘅 story 喺83、85年代，今時今日用 AI 你可以隨時查到香港第一個展覽會開會嘅時間同埋如果個 video 應該喺度嘅話，大家都可以睇到。呢個可以講 ambitions 或者係 vision 或者你話你好有眼光 ，no big deal， 因為社會嘅循環律好多嘢都係。你今日起咩？聽日就唔一定企喺度，因為每一個嘅歷史講呢個寶石礦嘅發展同埋呢個寶石嘅發展公司，你一多咗就冇價值。係喺邊個時期，邊個可以入侵到將某一個產品同你差唔多一樣嘅，你賣5蚊咩？佢賣3個半。呢個就係呢個 Gem Economics 喺呢一個48年裏邊，我嘅 survival 同埋我嘅成功就係話。我成功唔係話我成功，我成功就係話我可以幾時進幾時退，係嘛？咁亦都係，所以我對呢一個環境咧，呢個 ambience 好敏感㗎。所以由呢個故事今日可以講係由媽媽 Papa 3500萬美金開始，做到我哋600-700萬美金嗰個 capital equity， 但係。最緊要個故事裏邊，好多時候你為咗你專心喺你個 focus， 你個生意係寶石、係礦石同埋珠寶，係嘛？然後我哋嗰時同謝瑞麟啊、香港其他嘅公司都喺度幫我哋加工，仲俾嗰啲打工嗰啲笑我哋，佢話葉生你用你10粒寶石先至2萬美金，我淨用一粒紅寶就係泰國嘅就2萬美金，咁呢個就係。我點樣講咧？你個 focus 係咁 narrow， 你認為最高、最貴、最大、最靚嘅就係 prime。我哋嘅 background 就係好 diverse， 再用呢個1蚊美金1卡嘅寶石紙晶係嘛，賣到5蚊美金1卡。
尤其我哋嗰個入個市場嗰個 procedure 同埋嗰個 culture 同埋嗰個 knowledge，唔係淨係 focus 喺中國同埋喺香港。我嗰時已經係 consignment 咗俾美國公司，譬如 Montgomery Woods，我係 supply 佢嘅 supplier，佢哋做金工嘅喺紐約，同 Sears、Montgomery Woods、芝加哥嘅 Carson Pirie Scotts、Marshall Fields 都係我嘅 client。但係我賣俾佢哋嘅時候咧，唔係直接同佢哋見咗面之後就交石頭俾佢哋嘅金工。咁呢班金工嘅 producer 就喺紐約喺48 Streets， 亦都係嗰個站口。我第一個站 stop over 就係呢個嗰個 company 叫做 Richard Greenwood 嗰個最大嘅買家同埋 operation 係大家變咗好朋友。佢知道我入嚟帶咩貨，如果佢需要咩貨，大家電話一通 fax 一通，嗰啲石頭已經可以走動。但最主要就係話嗰個 market distribution。我早期我咁多年做成功嘅呢幾樣寶石，因為我唔中意行街賣嘢嘅，我就 consignment 嗰時我賣石頭賣咗俾 Shopper Image 呢個 company 係第一個用 magazine 喺飛機上面個 magazine 賣 Blue Topaz 同埋 Amethyst， 亦都係我呢個最低個價錢。攞到最高嘅價錢，10蚊一卡，我俾佢哋3蚊一卡、5蚊一卡喺呢個期間，因為我哋 supply 咗俾佢啊，之後佢講話 Richard， 我 Simon， 你佢話Paul，我同你買咗咁多寶石，但係有啲太大100卡或者80卡、90卡，嗰啲石頭好似唔係好喐動，咁我冇所謂㗎，我話係咪？放閪嘛，你可以全部退俾我，我幫你唔係退俾我幫你換翻細啲嘅石，因為嗰時我個 volume 已經有5萬、6萬、10萬咁大嘅一個 supply 喺一個月裏邊，咁我將佢啲石頭，甚至嗰時候翻返嚟崩咗冇所謂，我 shipment 翻返嚟香港，翻返去泰國，嗰時我喺呢個泰國同埋緬甸邊境嗰個地區叫做 Mesai， 喺嗰度我接收咗一個德國人開個廠，就專門同我加工紙晶嘅。咁喺呢一方面嘅話，我已經有咗一個 rotation， 有咗一個 movement， 有一個 activity that's constant。咁全部嗰啲石頭我收翻嚟，巴西嗰啲 reject 咗個 white topaz， 全部喺泰國再 recut 係嘛？甚至藍色嘅石，但少少崩咗個邊啊，拆咗個邊，全部改晒狀，切翻到呢個 calibrated size， 即係話 standard size。就喺呢個時期，呢個 demand of 嗰啲石頭唔係淨係全部 free form 仍舊有得賣，但係我哋嗰啲廠家就需要嗰啲尺碼係規矩嘅，譬如話5×3、6×6、8×10 oval 橢圓形、方形或者係 octagon 或者呢個 rectangular 面即係四方冇八角嘅，咁呢啲好多個呢個寶石嗰個題目喺裏邊，有每一日都有新嘅題材出嚟，亦都有新嘅 demand 出嚟。咁我就喺呢個淨係紫晶嗰度同埋呢個topaz 嗰個黃嗰度，我集中咗到800萬、900萬卡嗰個數額。咁呢個就變咗我一個 base。咁其他我賺翻嚟嘅錢就去玩嗰啲比較 speculative individual stones， 碧璽啊。同埋呢個aquamarine 啊、emerald 啊，同埋呢個係咪 Alexandrite 甚至呢方面，咁呢個就係我個 base 嚟到做呢個寶石。用呢一個題材講翻呢，點解我要改咗呢個 ITAI 一個新名叫做 Itai 咁樣咧？因為喺巴西南美洲長大嘅時間，同埋呢個 language 我嘅 interest 喺呢個 Tupi Guarani。早期嘅土著叫做杜比納巴，個個喺巴西都會知道有個城叫做 Ita， 有個餅叫做 Itaú， 係咪 ？Ita 就係石頭 ，ITA meaning stone，so easy for me to remember ITAI。呢個名攞出嚟大約1個月8個禮拜前左右啦。但到時我發現咗另外一個新嘅 ambient 出翻嚟叫做 spatial web， 咁 subsequently 我就用呢一個。改翻嚟，加咗個新名叫做 Itai's Web，OK？呢個如果係你哋中意用嘅，you're open to it。但係我個人嚟講嘅話，俾咗我有一個 gauge，
點解呢個 Itaú Web 拎咗呢個 Itaú 同埋呢個 IT AI？我早期嘅 ID 就1991年入咗呢個 Internet，再加埋咗呢一個嗰個 software，OK，就係 spreadsheets，呢個就係我第一個 data 係 Microsoft 嘅 spreadsheet 同埋 Words。早期個時間就係我哋啱啱開公司嘅時候，甚至於我哋喺呢個咁細嘅城裏邊，我哋會入咗 Telex，因為我同巴西嘅 communication 同中國，甚至同埋泰國，然後就第二個階段嗰個 technological IT phase 就係入咗嚟就係 facsimile。早期嘅 fax machine 喺我啱啱開公司嘅時候，我買咗8個 fax machine， 唔係6個 fax machine， 4個喺巴西，2個喺美國，因為我有個芝加哥有個 office 同我加工嘅，我哋自己喺拎住呢個 Wisconsin 80公里，其他嗰4個喺巴西，聖保羅有一個，南邊巴西有一個 Rio Grande do Sul， 我開咗一個 connection 同做指證嘅，咁再加埋喺 Minas 嗰2個城裏邊，甚至離開只不過係個半鐘頭，我唔想喺我做買賣嗰時候有任何消息俾我。嗰時嗰個 machine 喺巴西，我帶去巴西買翻嚟嘅時候係3000蚊美金一個。OK， 今時今日個 facsimile machine， 我哋講埋嚟係120蚊美金。咁呢啲亦都係 time and moment 個需要嗰個時期，我唔理嗰個價錢係幾多，總之我會收到一張單喺德國過嚟嘅。佢話我係接咗個單喺泰國喺中國，但我哋做唔到呢個 size 同埋呢個指針嘅，唔該幫我執2萬粒呢個 size 石頭。一張單啫，已經將我全部嗰個 expenditure recovery。OK， 呢一個就係生意上嗰個你對嗰個 technology 嗰個 investment 係咪？當然呢個係一個 hunch， 我自己太太都會好not very happy。點解突然間我哋會淨係買咗嗰啲 IBM 嘅 electric typewriter？ 我哋個 team 喺個城裏邊。我哋有6個人工作，依家嗰個 office 我哋會係 joint venture 嗰度係做金工4、5個，但係我哋台面嘅得2個人，但係呢個問題都好接觸每一條線。點解咧？因為巴西加埋我美國加埋芝加哥，到後來我哋第一個設工廠喺泰國，冇咗呢個 fax machine。因為呢個 fax machine， 我哋嘅生意嗰時 overnight double 咗 triple 咗，因為我同德國人嘅關係喺 Ida Oberstein， 佢哋做都係家庭式嘅工作，好少會收到一個訂單因為佢哋嘅 history， 佢哋嘅歷史同埋佢哋嘅 standard， 佢哋嘅關係同泰國、同曼谷同埋呢個香港嗰時，香港早期我嚟香港嘅時間。大多數嘅切實工場都係做人造石 ，man-made emerald， 係咪？到今時今日都係好 prominent。咁喺呢一個 technology 嗰個轉向方式咧，就俾我永遠有一個印象就係我哋今時今日企喺邊個地方。所以今時今日你企喺呢個 new era 嘅 digital era。ITAI 同埋呢個 spatial web 就變咗呢個 ITAIS web 係好緊要嘅。咁呢個到底上 AI 對我哋有乜嘢 contribution 咧？好簡單，我甚至已經用咗呢個 Anthropic 嗰個 Claude 同埋呢個 AI 咧，差唔多6個月到8個月。我再啱啱加埋呢個 register with DeepSeek 係嘛？呢個只不過係4個禮拜、5個禮拜之前嘅啫，因為 AI 嗰個 contribution 俾我哋咧，就係我淨係用呢個揸車嗰個故事同你哋講就話，右邊、左邊兩邊喺膊頭上面都有個 blind spot。如果你揸車你要爬頭嘅話，喺美國喺加州又好，喺我哋芝加哥附近3條 lane 就 one way 3條 lane， 另外一邊加州係4條 lane 6條 lane， 你要 pass 嘅時候，你嗰個 risk 係 always disturbing， 唔好講佢係 disturbing， 你覺得好唔自然嘅就係你要爬頭，啱啱到你出嘅時候，如果你咪太快睇下咪隔離有部車你睇唔到，呢度一樣。
AI 嗰個 application 其實好簡單。如果我寫書，我最近 publish 咗2部書喺 Amazon 同埋呢個 Kindle 一個就係講 3C counseling system 嗰度，我計設咗嘅係1974年、75年啦。咁第2部書就係講 Conscienciological Studies。我寫第2部書嘅時候，我加咗同 DeepSeek 嗰個 joint research。咩叫 joint research 咧？就係我記得我歷史，但係我唔記得歷史嗰個 time 嗰個 day 嗰個 specific time。我將呢個心理學嘅歷史咁講咧，由 Sigmund Freud 一直到我自己認為最近來嘅喺呢個 Fritz Perls 嘅呢個我寫個系統係 adapting from transactional analysis。嗰個設計家佢出生日同埋佢死嗰日，呢啲係咪嘅 data？你可以好快脆 in seconds， 你就可以攞翻嗰個 data inserting to 你嘅 research。咁今時今日你唔使怕，甚至我今日講個題材出嚟，你可以 Google like in the past 近代嘅，你即刻可以用翻 AI 同埋 articulate 落咗。Paul 講嗰個成叫做 Teofili Ottoni， 如果我傳出嚟嘅話，你可以揾到個地方，你可以查翻我今時今日由巴士上由聖保羅經過一段嘅聖保羅到呢個去里約熱內盧嗰個車段，再上翻經過我過去讀書嗰個城，然後北上係咪？再向東北上，你可以全個旅程同埋嗰個城嘅名 population 呢方面就變咗。如果我同你 related 到我今時今日講嘅嘢，講個故事，講個石頭嘅重量，個 refractive index 嗰個 status 嗰個寶石，甚至於再下一步，我哋 infusing 嗰個 data 俾咗任何呢啲嗰個 AI company。你可以攞到好 specifically 個故事同埋嗰個生產地個發源地，好似我最成功出嚟做個字正確喺巴拉，叫做麥加巴。呢方面就係我呢個講個故事就係入咗嚟一個最新嘅自然嘅 information sphere。咁呢方面就係喺每一個題材裏邊，我就加埋咗我過去嗰個故事。任何呢幾張畫叫做 Gem Files 嘅係呢個灰色嘅，同埋有少少咖啡色嘅，係10年前嘅工作。但係而家我 interface 俾我今時今日佢做嘢。我今時今日講呢個 Gem File 呢個問題咧，尤其係喺呢個題材裏邊，對呢個中國人，尤其係香港人。我今年77歲，係咪要唔要我話？我對錢同埋財係咪一個好大需要同埋感受咧？唔係，但係我等到30年之後，由我開始1991年，我哋入咗 Internet， 攞咗呢個 Microsoft 嘅 software， 就係 spreadsheet data 同埋呢個 Microsoft Words。OK。我就已經決斷咗喺嗰一年，我話我哋今時今日做生意嘅方式已經全部係過去㗎啦。咁呢一個設計，呢個 platform 呢幾個8個到10個，其實 more than this， 我目前俾你睇到嘅就係呢一個 Gem File 嗰啲嘅系統咧，可以聽日香港嘅 investor， 香港嘅 speculator。我哋可以叫阿里巴巴、Tencent 甚至 DeepSeek 可以 install 呢個 Gem File 嘅系統咧，就係因為今時今日因為 AI 嘅話，呢一個系統喺我1991年諗到設計到嗰個 platform， 喺呢個6個月以內可以即刻可以 launch 到成功嘅。第一個呢個 file 咧就係整個係一個寶石嘅文件。但第一個 platform 我做到出嚟嘅就叫做 Gem Board， 呢個就係 trading board。我唔理呢個粒石，但你呢個 Gem File 寫得好，即係呢個唔使你寫到，你就填表嘅啫。石頭嗰個設計長短
同埋呢個深厚度，嗰粒石嘅清度，嗰啲全部由你自己做嘅 data， 甚至你可以入到去一個 gem lab， 任何嘅 gem lab 喺泰國、喺香港、喺上海、北京，任何城裏邊，巴西、南美洲，你攞咗一個 credible 或者呢個 credible 呢個 gem lab 咧，全部亦都係 associating 同我哋嘅 gem file 嘅。如果你係同呢一個 gem lab， 你叫做 GIA， 甚至任何係其他嘅公司，你接受到嘅，就真唔係你寫嘅，你可以講得你出嚟，你入咗呢個系統裏邊。嗱，個 Jamboard 就係你任何你諗下 AI 嗰個 powerful search 嚇，唔好講，要去到 Jamboard， 你話我先要睇喺入 Jamboard 買賣之前，我買過一粒石，或者我揾過一粒石。你先去個 GemDex 嗰度 ，GemDex 個 index，OK，但兩個係連埋嘅。你一打上去嘅話，我要一粒石係10卡嘅、6卡嘅，係個 aquamarine， 我要 top quality。我哋講一任選你個 standard 任你選擇啊嘛。我要 10， 我要9，嗰個 quality 個 clarity， 我要佢 99% clean。你一撳咗佢出嚟之後，全部嗰個你嘅 demand 嚇，因為呢個 quantum algorithm 同埋呢個 data 嘅 acceleration。What you put in， 你入咗嗰個材料，即刻有人睇到噶啦，係嘛？甚至你唔需要感到好緊張，因為你譬如睇到粒石喺巴西，琴日係話1000蚊美金，譬如講一粒10卡嘅 aquamarine 嚇，200蚊一卡，2000蚊。你第二日睇到同嗰粒石就可能已經喺香港或者喺珠海橫琴嗰個 free zone 裏邊咧，就已經變咗係2200蚊。呢一個 index 嘅話就俾你知道嗰粒石已經走動咗去邊度，甚至嗰粒石我要話喺珠海，其實嗰粒石研究喺巴西或者喺瑞士或者喺法國，呢個係嗰個 supplier 嗰個 determination。呢個唔係一個假中，係一個真實嘅故事可以講出嚟。你揾嗰粒石係嘛？你即係話我要喺呢一個 range。由2000蚊到2400蚊，你睇到其他嘅石頭嗰個切工同埋嗰個加工，邊個切嘅？係咪個設計家切嘅？係咪一個 commercial grade 嘅？係咪一個特別嘅 company？ 甚至可以講 Bulgari 或者 Tiffany 自己有佢將來有佢自己嘅切工鐵石工，可能佢唔切，佢淨係改到個標準係嘛？咁呢個 Jamboard 就可以變成一個 totally open trading。同埋你每分鐘 millisecond、nanosecond， 你覺得石嗰個走動佢會變嘅。GemDex 就係嗰個 analytical 嗰個 base 係俾你全部可以睇翻過去6個月或者過去100粒嗰個石喺呢個範圍裏邊賣出嚟嘅價錢。咁你第一個你知道價錢，你知道價錢你先要放個價錢喺呢邊。過去嘅 speculation。呢一個 posting 嘅 Jamboard 啊 GemDex 同埋呢個 Gem file 嗰個 accuracy， 今時今日已經可以 automatically， 我已經有80% 嘅呢個 data and 嗰個 prep 已經做成咗，只不過而家入到呢個 translating 去到呢個 AI 嗰個 ambience 嗰度，我入咗呢個 AI 嗰個 environment 喺呢度，咁我哋可以變我哋自己一個 Gem Bank。點解呢個係呢個 convenience 咧？譬如如果你買到入個生意價錢，仲喺呢個地方裏邊，呢個就係我由於睇到巴西過去70年嗰個叫做 black market dollar。我認為每一個國家，如果你有一個 official rate 同埋一個 black market rate， 你個 black market rate 係 over 你個 official rate， 即係話你個國家嗰個 currency 係冇用㗎。咁 Gem Bank 就變咗我入咗嚟，我係 participant 嘅話，你可以擺個錢走動喺呢邊，仲有點解會 Gem Card 咧？呢個直接係俾你一個 account 嘅話，容易啲做嘅，就係一個 credit debit card， 係你個 exercise 嘅 transaction。OK，Gem Coin 唔好睇呢個叫做 Bitcoin， 但係可以用個 coin 嗰個名字，我哋唔可以做我哋自己嘅 Gold Coin 咩？如果我哋嘅 reliability， 因為我下一步嘅進展喺呢過去12年，我同巴西嘅少數民族。Yanomami 喺呢個 Venezuela 邊境，同埋呢個 Sintalargas 喺呢個 Rondonia 嗰巴西西邊喺呢個地方，過去嘅呢啲血紛鬥爭同埋人殺人搶偷
對金同埋鑽石嘅嗰個發現。如果我哋同呢個少數民族大家有一個好設計，呢個我哋已經開始咗嘅一個關係，淨係呢個用金，譬如攞到個金，我哋每日有個金嘅 index 可以買賣。我早期開出嚟嘅公司喺1977年嘅時候，我哋嘅金嘅價錢係50蚊美金一個 gram，OK， 一個盎司，對唔住。今時今日係3000蚊 ，OK。譬如講如果我嗰個 asset 喺呢個揾到係喺呢度走動嘅，我可以走落金，我可以走落去喺個 Gem Bank 嗰度係 transaction 個 Gem Card， 我可以俾我一個 internal use、external use， 咁即係話呢一個就俾咗我哋呢個 Gem File 同埋呢個 Gem Trace System 一個新嘅系統 ，OK。GGMBA 已經 exist，GGMBA 就係 Global Gem Minerals and Business Alliance。我呢個設計咗又係十幾年、15年前，而且呢一個 movement 已經喺呢個 WhatsApp 裏邊。點解我做 GGMBA 咧？就希望幫助到呢一班價廉比魯。你揾到石頭，你有個價錢上咗網，你即刻有人同你收購，因為佢哋嘅生活係最辛苦㗎。每一個行業裏邊有好人有壞人，有啲 manipulator、cheater、liar、whatever。OK， 我唔需要講呢個行家裏邊個係好與壞，但係呢個 GGMBA 我早期嘅設計就幫助我有啲朋友，我今年77歲，同我早期第一個賣俾我礦裏邊嘅 Fifi Araújo Nunes， 同埋我發達咗用嗰個紫晶礦，佢俾我最大個 contribution。大家喺呢個年紀裏邊，雖然你有細路，你有後生仔，但係你到某一個年紀，你嘅走動好唔方便。咁呢個 GGMBA 設計咗咧，就俾佢全部喺巴西，最少喺巴西裏邊，而家有 Pakistani， 有 Peshawar， 喺有呢個 Afghanistan 啲Afghan folks， 我哋大家都 engage， 已經係個 member 有600幾個。但係呢個唔需要個 membership， 但如果你係有呢個 transaction 嘅話，喺呢個 Gem File 裏邊。同埋你有個 security， 點解咧？因為如果係 Gem Bank 嘅話，你譬如話阿 Paul，I would like this stone， 你睇粒好靚嘅時候，個價錢好好，但你有任何 question mark 嘅時候咧，你可以將呢個 transaction set 喺呢個 escrow 裏邊 ，OK？ 我而家睇到嘅 envision 到嘅呢一個 Gem File 咧，就係今日喺香港 Trade Council 需要嘅 investment。Who can be the player? Yes, Alibaba, Jack Ma can be part of the play, but Tencent can play, DeepSeek can play。但係呢一個系統，雖然今日我點樣講出嚟？因為已經係到咗呢個 maturity， 呢一個 system with 嗰個 arrival of AI 可以全部 functional。OK， 我仲未寫落去就呢個 Gem Economics， 即係巴西任何個。巴西今日喺你淨係講呢個 granite 嗰個礦產裏邊，我哋有3000個礦 ，OK， 但係 active operational 只不過係有200個，同埋 successfully 只有大約50個。點解全世界都有 granite？ 點解可以喺巴西做呢？第一，淨係講到 granite 係個 mineral 加入咗呢一個團系之外。嗰個 chain of the granite 同埋顏色咁多個 granite， 啱啱喺正巴西嘅東岸。尤其呢個巴西過去呢個石油個發展嗰個 petroleum 嗰個發展關係，翻咗一個 bottleneck， 因為嗰度嗰個 pre-salt ambience 嗰個 setup 喺呢個 Rio 同埋呢個 Victoria， 即係 Rio 向北嗰個 coast 嗰度。你有地有港口，有啲好新嘅港口，你可以全部喺巴西鐵廠做你呢個 granite，OK， 做你呢個花崗岩。由呢個巴西嘅鐵廠嗰度，你可以攞到德國同埋呢個丹麥嘅技術。呢種技術可以已經喺巴西就已經喺我哋嘅雞場裏邊，喺45分鐘之後洗清潔乾淨。消毒，你可以坐喺嗰個地面度食飯都可以嘅，即係用翻同一樣嘅呢一個設計咧，就將呢個powder嘅問題，呢個呼吸同埋呢個污染嘅問題喺中國可以喺巴西做 ，OK？ 咁你有咗呢一個情況，你唔係話
平與貴，係你嗰個工作嗰個 efficiency 同埋你呢個嗰個設計咧，喺巴西有一個好大嘅轉折，係嘛？所以金同埋 mineral 呢個就係一個我嘅推廣就係話，你哋如果有咁嘅興趣嘅，香港、中國、泰國、海外華僑，全部可以睇到呢一個設計嘅 Gem Files 咧，俾到我哋一個係今時今日有一個比較 protective 同埋一個 safe environment。OK， 你根本上唔需要你任何嗰啲呢實喺邊度，全世界嘅 free zone 由 Dubai 去到德國，去到 Frankfurt， 去到 Morocco， 甚至乎香港、珠海係嘛？喺呢個中國嘅北邊，喺上海北邊，下面嘅 free zone 海南島，你石頭去到邊個 free zone， 你可以嗰個 price、FOB 同埋呢個 landed cost、every single data information。呢個將來就係巴西政府可以喺每一個私人公司開一個 free zone， 佢個 attachment 就係佢個公司嘅註冊同埋佢個 transaction。係要經過呢一個系統嘅話咧，你唔需要走稅，因為你嗰個 turnover 個 ratio 快嘅話，大家使乜睇到去做假文件去偷泄漏，即係走私漏稅啫，係嘛？咁呢個係我嘅 proposal。Gem Files 係已經差唔多30年。簡單啲，呢個就係我同我睇兩個人開始個公司。呢個 4T 就係我哋嘅 basic principle， 呢個根本係我呢個黃陽明嗰度出嚟嘅，啊，咁呢個係我哋一般嘅歷史到而家，呢個我哋 in touch， 其他我哋嘅 engagement， 最緊要就喺呢個喺呢個階段咧，喺呢個6年前嗰個 market 呢個 just gem 同埋呢個 jewelry 約莫係353個 billion。今時今日已經到咗600個 billion， 唔止。如果我講啦 ，gems、diamonds、jewelry 係一個 segment， 你加埋嗰啲 minerals，OK， 除咗 collectible mineral 之外，加埋咗花崗岩 granite， 仲有加埋咗 estate jewelry，OK， 過去嘅 auction、Sotheby's、Botany， 任何國家嘅 auction， 呢一個個 market。可以，我哋有個 entry， 用一個最 simple modest scale， 由香港上市個 cost is minimal， 然後將呢一個 Gem File 個系統打出去全世界，咁大家有一個公平嘅嗰個 exchange。係嘛？我唔理你個鑽石頭係天然嘅，係巴西出嚟嘅，係我哋南非出嚟嘅，或者係 Angola 出嚟嘅，甚至中國人造個鑽石。我已經30年前講過呢句話，人工鑽石一定會做到出嚟。你中意唔中意睇個價錢，但係嗰個文件同埋呢一個系統咧，就要俾咗我哋一個好大嘅透明狀同埋 transparency。OK， 當然有其他啲唔需要入呢個行入我哋呢個範圍嚟到做我哋嘅 exchange， 但係呢一個範圍咧，俾我哋全世界嘅 traders， 大家都有一個比較 secure 嘅心態，係嘛？咁我希望喺呢一個咁短呢個時間 present 咗俾你講呢個 Gem Files， 係咪？唔係我貪與唔貪，點解我唔早期自己設計咗呢個 Gem File， 或者我個人可以 total investment on my own， 但係呢一個係一個 opportunity， 唔係俾我自己，我甚至唔需要呢一個系統，呢個系統到佢 exist 嘅時候，我淨係做 trading 已經夠啦。我今時今日我買石頭，我喺呢度 Wisconsin， 我有呢過去50年個歷史同埋個關係，我由 Pakistani 有 Peshawar， 甚至 Afghan。賣俾我哋2萬美金、5萬美金嘅 Tourmaline 碧西，佢啲碧西仲靚過巴西嘅。睇下每一個 lot 出嚟嘅價錢，佢只要送到去早期送到去 Bangkok， 我哋呢度賺錢
甚至用 credit card 嚟到對數，佢哋可以交貨俾我哋。由呢度交咗貨，我香港個拍檔可以嚟到 banker 攞到香港入深圳，同我啲朋友同我啲買家喺呢個天津嘅、上海嘅、成都嘅同埋上海嘅都可以接觸到。咁呢一個早期嘅 interlinkage 嗰個 mobility of 呢個 trade 已經 exist。Gemfile 喺今時今日可以入到去呢個 AI 嘅 ambience， 會更加會加大，係咪？上市公司唔係一個 complication，investment 唔係一個 complication， 甚至邊個可以 connect 到 Hong Kong Trade Council？They can do the same。所以呢個係呢個對我嚟講嘅話係今時今日係因為咗呢個 AI 個 ambience 同埋呢個 AI IT 嗰個 combination， 呢一個過去 questionable 嘅珠寶行業係我最大嘅心臟，所以我希望你哋大家多睇一睇，注意一下，可以同我哋 communicate。我認為呢一個 Gemfile system 而係今時今日到咗個 timing to be established 喺香港。OK，Jack Ma，you're invited。So long。